3屆米芝蓮後英喎，水晶晶啊連。條魚好鮮甜啊，但係咧我都係建議咧，翻咗廣東唔好食魚啦。嗱，天黑啦，開飯啦。今日我哋唔玩呢個 Italian food 啦，我哋去食海鮮。你冇吉島咧，梗係食海鮮嘅。嗰度好多海鮮都好出名嘅，嗱嗰啲品種咧都有少少唔同。佢裏邊啲南花蟹咧，佢叫做安特曼海南花蟹，好好食嘅。咁啊，仲有呢邊啲瀨尿蝦咧，又大得好撚驚嘅，同埋咧價錢咧相對嚟講咧平啲。喺嗰啲魷魚啊，嗰啲有膏嗰啲魷魚咧，即係唔好似我哋硬骨骨嗰啲咪有膏魷魚嘅，佢嗰啲膏咧好撚啫喱嘅，又好好食嘅。同埋嗰啲大隻嗰啲對蝦啊，或者係嗰啲叫大頭蝦，我哋叫羅氏蝦嗰啲咧，呢邊咧都係好撚有名嘅。當然咧整得好唔好食啊，有回事啦。我哋而家去拉威，因為我哋之前搞 AM Tour 嗰陣時候咧，我哋有啲相熟嘅檔口咧，咁我哋會買啲，先唔講價錢啦，價錢就有貴有平嘅，但係咧品質咧，我哋會揾啲相對好啲嘅品質。啊喂，3屆米芝蓮後英喎。佢對面嗰啲加工咪得咯？我對面嗰啲加工就得啦。係啊係啊。哦。咁邊間好食啲人嘅？一般嚟講咧，就對面呢間就好食㗎。就呢間。係啊，呢間係最多廣東人喺度食。哦。行咗去邊啊？佢哋？好啊。先拿蝦成隻，坑醬啦。一起锅，姜葱炒，咁我覺得佢都幾撚實在啊！唔撚同你講按斤計啊，一隻幾多錢，一隻幾多錢，咁 OK 嘅廣東人。哇係好，我覺得好食喎呢個，爽啊！係咪好撚爽啊？好爽喎！係啊！即係喺泰國嚟講啊，我哋食咁撚多間嗰啲咩所謂嘅薑葱炒蟹啊，呢一間嘢算係 OK 嘅，係做得幾好㗎。咁當然你肯定唔夠我哋廣東某一啲好食，但係都 OK，可能佢質量幾好，唔錯，值得推薦。回味啊，OK 嘅，咁啊個味道啱好，但係咧嗰啲薑味啊、葱味啊唔係好出咯，爭啲咧嚇，爭啲啦。嗱，薑葱炒蟹根咧係喺廣東嘅沿海地區，尤其係廣州啊、順德啊、中山啲地方，啲河網咧咁多撚過 CIA 啲食貨冇，花蟹、肉蟹呢啲咧周圍都係。最主要薑葱炒蟹呢味嘢咧，係啲漁民覺得啊，啲蟹咧雖然鮮寒啊，食得多咧下面容易井噴嘅。咁點樣算咧嚇？因為喺廣東咧，人人都係中醫嚟嘅，咁咪攞啲薑啊同埋葱啊嚟搭咯。一嚟咧可以去腥，二嚟咧可以中和翻啲蟹嘅寒。所以呢一道咧係一道中醫理念嘅菜嚟。後尾俾啲大師傅咧發現原來啲漁民咧有道咁正嘅嘢，跟住整色整水，搬入省城，即係廣州嗰啲大酒樓。下欄嘢咧即刻變咗高大上。粵菜咧就講食原味嘅，切落啲省份啊，中意揾啲咧重口味嘅醬料啊嚟冚味。薑葱炒蟹咧就啱揾晒啦，呢就係薑、葱、蟹嘅，全靠火候啊同埋廚師嘅技術咧嚟提鮮。所以而家咧你去任何一間粵菜酒樓啊，條炒蟹都炒唔好嘅話咧，其他菜咧幾有限。但係而家喺廣州啊，炒得好食嘅地方咧真係唔多。好多時候啲廚師咧係生咗隻蟹嘅。咁點解一定係薑同埋葱咧？因為中醫裏邊講蟹性寒啊，唔係姓名嘅姓啊，係性別嘅性啊。食得多咧就會傷脾胃，而薑咧性溫嘅，可以散寒，又可以去腥。葱咧係助陽嘅嘢嚟㗎，可以提香嘅。咁薑葱組合就幫隻蟹咧加一層防護罩啊，好食得嚟咧又唔傷身。呢個咧係中醫上面嘅講法。嗱喺味覺上邊咧，好食薑葱炒蟹咧應該係有3個層次嘅。第一層咧應該係葱香啊，你一索到咧就嚟嘅。第二層咧係薑嘅辣啊，所以咧一定要用老薑嚟炒嘅。聽咗啲蟹嘅腥味之餘咧，可以激發啲鮮啊出嚟嘅。咁呢一層咧先係蟹，咁你2層咧都為咗要蟹肉本身嘅清甜出嚟。我哋屋企炒蟹咧，會發現啦，點樣炒咧
都做唔到酒樓咁好食嘅。無論買幾靚嘅蟹，因為酒樓咧通常喺斬件之後咧，要把層薄薄啲嘅生粉上去，跟住咧我油落嚟揸到佢半熟。屋企咧通常少咗呢一 part 嘅，所以點樣炒咧都冇隻 feel 嘅，水汪汪黃偉傑咁嘅。呢一步咧好撚關鍵嘅，可以快速咁樣咧鎖住啲蟹嘅肉汁嘅，定型啲蟹肉嘅，佢爆晒啲薑葱。呢度咧就睇師傅嘅技術啦。咩火候可以激發到啲薑葱嘅香味出嚟，跟住咧掉埋嗰啲炸個蟹落去，亂實咁兜，等佢哋水乳交融嚇，掂兩滯啦，食到舐舐嚟嘅。不過海鮮呢啲嘢咧就唔係人人咧都啱食，頂級酒樓嘅大師傅搞出嚟嘅咧，我食到爆嘅咧，都一樣有人少老母嘅。因為有啲人咧腥同埋鮮咧未分得清，咪有個講得好食嘅着爆嘅海鮮餃子嘅，變咗上舌尖嗰間。我非遺，除咗客服妹妹咧，同我講有個客咧好撚搞笑嘅，為咗退款，我啲海鮮餃子咧好腥，浸海鮮啲腥味嘅，好撚難食咁樣。客服妹妹咧，咪同佢講咯，海鮮係咁㗎，呢啲係鮮味啊，唔係腥味啊。佢話唔得咁樣，我從細到大咧食海鮮食唔慣嘅咁樣，要注意下呢個問題。咁啊冇計傾啦，而家平台大撚晒嘅，但係食唔慣海鮮，你買海鮮餃子嚟做乜咧嚇？我一般咁好食海鮮餃子，而家唔中意食，肯定有嘅。豎中指，但絕大部分識食海鮮嘅朋友咧，都係豎手指公，因為咧真係好撚好食，上得舌尖嘅嘢咧都唔會衰嘅。但係我哋咧秒撚咗咧，即係舌尖嗰間條 link 咧喺下邊，你試過嘅朋友咧篤嚟試下。即係你中意食海鮮嘅，我唔敢講100%啊，99%嘅朋友咧都係覺得好啦好食嘅，因為咧唔單止我哋啲海鮮，我變成餃子皮咧。更加係精華之中嘅精華嚟嘅，係用中國最靚嘅河道麵粉咧嚟整嘅，好少有商家咧即係都用呢啲麵粉。呢個兩隻扯起身啦嗱，係啊，好閪厚嘅，個味 OK 嘅。魚好鮮甜啊，但係咧我都係建議咧，翻咗廣東唔好食魚啦，我覺得佢唔識蒸嘅，即係同樣我平時食嗰啲咧咩幾廿 G 定係100零200 G 嗰啲人唔同 feel 過呢個冬陰功，佢味啊溝得幾好啊，佢又唔會話好鹹，唔會話好搶，即係各種味道咧佢都體現到嘅，但係唔會話任何一隻咧搶咗另外一隻咁樣嘅，話幾 balance 嘅。咁多人可能係掉撚咗個龍蝦頭落去嘅，如果係掉撚咗個瀨尿蝦頭落去，可能冇乜料到。OK 夠嘅，有得飲喎。啲飲完酒，整翻碗，即刻成個人翻晒嚟啊！乜嘢味都十足咁。呢一餐海鮮咧，係我哋嚟咁撚多轉泰國嘅最好食嘅一餐咯，算係。因為你唔好使佢講價，一講價好煩嘅。佢嗰啲明碼實價，靚唔靚大家知啊，自己有。OK 啊，真係。中意同魚咧，推薦。新天海鮮。係啊，推薦。唔係，除咗個海鮮之外咧，咁呢間嘢啲出品 OK 啊。但反而佢係最唔旺嘅一間，我哋知唔知成條街最唔旺呢間喎？因為佢係街尾啊嘛。但係咧，啱先啊，賣海鮮個老細講咧，呢間嘢係最啱我哋廣東人口味，因為廣東做法。OK 啊，真係 OK。